喺香港嘅半山小區啊，基本上都係非富則貴嘅朋友住喺入邊啊。一聽到話半山小區，肯定係覺得話好貴啦。喺香港咧，基本上買別墅啊都要億聲上落啊。咁喺中山三鄉觀山水咧，只需要100-200萬就可以攞得一套別墅啊！你冇聽錯啊，就係別墅啊！咁事不宜遲啦，跟住鏡頭去入邊小區睇一睇啦。嗱，咁呢個別墅區咧，講老實啊，其實都還可以啊。你睇有呢啲咁嘅過渡啊，呢啲咁嘅園林綠化咧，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啊。今日咧嚟睇呢套咧係一個連排嘅別墅啦，係一個6分一嘅一套別墅嚟嘅嚇。咁嚟觀山水呢邊咧就係睇呢種連排啦，但係咧實用度咧係非常之高嘅。嚟近一近鏡頭入嚟睇一睇呢個屋苑嘅呢個花園啦。首先我哋睇到呢邊啦，就係做咗一個放雜物啊，或者係平時洗地啊呢啲工具嘅都會擺喺呢邊嘅。咁呢個咧就係一個花園噶啦。花園咧，我見到好多業主咧都係會做到一個露營啊，放張茶台啊，放喺呢邊，放翻把遮嘅。咁呢個咧係一個天井位，好多業主咧都係將佢封咗去做玻璃嘅嚇，仲可以行埋上去嘅添。嗱，咁呢套樓咧就係建築面積咧係222個平方，入邊係有4個房嘅嚇，有3個衛生間。咁先嚟睇一睇我哋嘅1樓啦，等陣帶大家去睇負1樓嘅。嚟，跟住我鏡頭入嚟。嗱，入到嚟呢間屋苑啦，你睇下啦，哇，4罐陳皮啊，16年至20年。咁你估下呢啲陳皮貴啊，定係呢套屋貴啊？業主咧放180萬就真係好平。但係呢個價錢咧，佢係已經係底價噶啦嚇。業主話佢只能夠180萬呢個價錢可以接受，所以嘅話咧，睇到呢條視頻嘅咧，真係冇諗住話劈太多嘅價錢啊。咁呢個咧係就係一個下沉式嘅一個客廳啦，目測咧係有成50個平方左右啦，即係500尺啦。哇！呢度都係放晒陳皮嘅，真係呢個業主真係專門收藏陳皮嘅。嗱，呢個餐廳位啦，放翻張大圓台，坐翻10個8個人冇問題。依家係冇開燈嘅情況下嚇。嗱，廚房咧幾骨子下嘅，都 OK， 夠實用。咁呢邊係有一個房間，頭先睇咗啦，係咪啊？咁呢邊咧仲有一個細嘅一個公共衛生間啦。嗱，其實都唔細，嗱都幾大啊，都有6個平方左右啦，60尺咁樣啦。嗱，我哋上去，不如上去負1樓睇一睇先。負1樓咧，我覺得還 OK 嘅負1樓。嗱，呢個負1樓咧，你完全可以做翻一個 KTV 啊，或者一個會所嘅，係非常之正噶啦。喺呢邊放鬆下心情，做一個小小地嘅自己嘅空間嘅會所。LED 係呢個客廳係影院啦，係咪啊？做一個細型嘅影院都冇問題。嗱，你睇到呢邊咧，仲有一個負1樓嘅一個天井嘅一個位置啦。呢個大致上咧係有60個平方嘅，完全可以封個玻璃封咗佢，做到一個會客廳都冇問題。我哋從呢一邊啦，從嗰邊入。嗱，呢個位置咧仲會有一個客房嘅嚇。我哋做翻我哋一個大型嘅客房。咁一般咧有啲業主咧係將呢個天井採光嘅一位置咧做成一個一個衣櫃嘅，打出嚟做衣櫃啊。因為 Johnny 咧之前喺呢邊做銷售，所以嘅話對呢邊嘅戶型係非常之熟悉嘅。嗱，呢個係一個衛生間啦，佢係做咗一個儲物間嚟嘅。嗱，我哋可以睇有呢度啦。業主係比較中意收藏啲陳皮啊，你睇啦，呢個係一個儲物間。咁對於我哋香港嘅朋友或者係我哋本土啊、珠海或者中山嘅朋友嚟講咧，呢個位置咧係好適合放酒啦，放呢個收藏酒啦，同埋茶葉啦，係咪啊？同埋啲茅台啊嗰啲咁嘅，基本上呢啲係有一個收藏嘅一個空間所在。我哋上2樓睇一睇啦。嗱，喂，我哋上2樓啦。咁呢棟樓咧，其實佢就得3層嘅，負1樓、1樓同埋2樓。2樓咧就係2個大房間嘅。嗱，哇，呢個房間夠晒大啦，80個方都有啦，即係800尺啊。呢邊仲有一個陽台位，望出嚟咧，綠化啦，同埋我哋觀山上啲高層啦，都係望到嘅。其實住喺呢邊咧，空氣係非常之清新嘅。成個三鄉咧，
啊，即係觀山水呢邊咧係空氣好，同埋咧係唔會浸水嚇。嗱呢邊咧就做咗浴缸位啦，廁所都係非常之大嚇。我哋睇一睇另外一個房間嚇，另外一個房間咧都係一個套間嘅，一入嚟咧就係一個洗手間位置。咁我呢邊咧就係做咗一個米八嘅大床啦，其實佢係2米嘅大致上，米八2米咁樣啦。嗱呢套樓咧係真係有天有地，有花園有地下室，同埋有呢個陽台啊各方面嘅非常之正嚇，總共3層嘅別墅，大裝修你小改動一下就 OK 嘅啦。總價業主嘅底線嚇180萬。所以嘅話咧，有興趣嘅喺評論區度留言啦，帶你來實地去考察下。